呢個盤又喺大街又多車，飛機又喺你頭殼頂升過，學校都又唔近嘅喎。喂，仲要130萬嘅呢個級數嘅 townhouse， 仲有同一時間有30-40間係 listing 喺度嘅。點解一日可以賣到？憑咩啊？仲要 over asset 添，let's go 啦！哦，上到嚟都有啲凍添啊，直情。哇，咁折墮啊！因為咧開咗冷氣。係啦，呢個就好處啦。同埋咧，佢廚房咧其實咧好公正下，佢做咗咧 L 字曲尺型啦，跟住中間有個大 island 喺度俾你，所有嘢咧都係用明火嘅。咁呢個就會 Fisher & Paykel 啦，佢自己都會有隻生窗喺度咧，就望翻去東面嘅洗手盤基本設備，但係咧佢做咗一個 two tone 嘅設計。但係好處咧，其實咧佢就有埋另一個 family area 俾，如果你話小朋友啊，或者有狗啊、寵物嘅話，你呢邊咧都可以咧擺咗喺度咧，你煮飯都會可以見到佢哋做咩。有呢個咧 extra space 俾你，如果你想做 media set 嘅話，你可以掛長電視都做到俾你呢個位。Dining area 而家見到咧，佢係一個10尺嘅樓底嚟嘅。咁啊，發展商咧仲要咧俾咗好多嘅 standard equipment 咧，譬如呢啲咁靚嘅燈燈啦，咁啊仲有呢個dining room 後邊咧嗰個窗台咧都有少少嘅深度，咁咧就係做咗少少嘅窗台俾你咧，向住個方向，呢個係向住南嚟嘅，所以咧嗰個出光嘅嗰個線咧係非常之充沛嘅。咁過翻嚟呢邊咧就係嗰個生活區啦，咁啊呢邊咧就揾到個 living room 啦，咁亦都係有個大窗喺度嘅。咁啊仲有咧呢一個咧就用咗個頭先我講咗有 lift 槽嘅一個設計嘅 townhouse 嘛。咁後邊咧呢個咧即係基本上咧就係嗰個pre hook up 咗嗰個 lift 槽 room 啦嚇。咁啊呢個咧就係3層都係同一個位置啦。所以咧如果你係真係有興趣嘅，上次我哋去嗰個home 嗰個 show 咧，咪有嗰啲 lift 嘅，可以喺度加喺度嘅。咁啊仲有一樣嘢細節咧就係非常之好嘅，要讚一讚嘅發展商啊！呢個發展商咧就頭先咧我哋咧坐喺度嗰個梳化度咧，就發覺咦呢度好好坐喎！頭先我哋開窗嗰陣時咧，上面頭頂咧就有個嗰個叫做冷氣嗰個vent 啦。咁啊但係呢度咧就冇做到啱啱好啦。咁佢擺喺邊度咧？係擺喺度側邊嘅啫。咁所以咧佢就即係有少少用腦咯，同埋細心咯。咁第二樣嘢就係咧，佢呢一啲嘅叫做Juliet balcony 啦。好多時咧呢啲 balcony 喺 townhouse 度咧都係好窄啊，對邊嘅鄰居啊。但係呢隻咧，你開完之後咧，呢個 Juliet balcony 咧出邊睇到嗰個景觀非常之闊落先啦。咁啊睇到佢嗰個內街嘅景況啦。咁啊跟住對面嗰個大地皮咧就未收購嘅，所以咧佢呢個嘅景觀咧都幾有 guarantee 嘅。咁如果咧你擺一架 lift 嘅話，就會喺呢一度咧出翻嚟㗎啦，就會去到你2樓啦。其實呢個發展商咧相當之有人性化。Laundry room 咧，佢就擺咗咧喺呢3間房嘅中間位置嚟嘅。你而家擺咗個啦 full size stacked 嘅啦，但係話如果你隔離咧，你要少少 storage 嘅話 linen closet 擺你嘅毛巾啊、枕頭啊或者 detergent， 所有位咧你都可以 tuck in 晒嘅。最正就係咧，平時咧我哋見到啲浴室咧係比較橫身啲，呢一個應該係最精緻得嚟咧，佢擺晒所有嘢俾你。平時你見到一個浴缸隔離咧，應該你已經係有個洗手盤，但係佢唔係嘅，佢係前後咁樣擺，因為咧佢犧牲咗咧一對大門，佢直接咧係用咗咧 pocket door， 咁你慳翻個位，唔需要咧咁煩嘅。主人房方面咧就係向住咧嗰個角落頭啦，南邊同埋西邊咧都有景觀窗嘅。咁啊呢一個咧發展商亦都係咧擺咗心機落去，擺個少少嘅嗰個 bay window 之類嘅配置喺度啦。咁啊睇得到嘅嗰個景觀咧都非常之闊㗎。咁啊亦都係啦對面頭先講咗啦，一個未收購嘅土地啦，所以嗰個景觀咧都幾咁開揚嘅。跟住而家呢啲咧，我哋擺咗個咧 queen size 床喺度咧，咁啊做到3邊落床之餘咧，佢呢個位咧仲要係咧一個頭先講咗啦，係一個老人家有個 lift 槽嘅一個 townhouse 嘛，所以所有嘅嘢咧都要大 size 可以俾你咧容納到嗰個 wheelchair 嘅。咁啊呢個門亦都係闊啦，咁亦都係呢啲位置咧，佢有留空咗俾你咧擺嗰個 wheelchair 坐咗喺度之後咧就可以過咗嚟。嗰個座廁度咧，亦都係如果你想沖涼嘅，咁個 wheelchair 泊呢度，咁之後咧就可以掹住扶住咁樣落出嚟呢個咯。呢一個位咧，所以呢一間 townhouse 咧，呢 detail 位之外咧，仲有係呢啲咁樣嘅設計咧，係真係少之又少嘅。呢個主人房咧嘅
walk-in closet 亦都係非常之大啦，亦都係有一個叫做窗嘅。咁啊望落去咧非常之光猛啊！喺有啲有時候咧嗰啲 closet 咧就係大而咧暗嘅，揾嘅嘢都揾唔到嘅。咁啊呢個唔同啲嘅。咁呢兩間房嘅話咧，其實咧左邊一間咧就會比較大啲嘅。而家咧擺咗張床啦，但係咧如果有 working station 嘅話咧，就可以分隔咗兩個位。咁所以咧呢間房嘅 size 咧同隔離咧唔同在咧，就係擺到張床，但係隔離咧就算係一個咧。係一個 day bed 啦，但係你如果係 working station、guest room 嘅咧都可以嘅，所以個 flow 都一樣。但係咧你望嘅景觀咧就會係咧以望翻去咧望東為主。咁屋咧入邊就同大家睇完啦，但係咧其實車房呢一位咧其實好多細緻位嘅，例如咧前面頭先咧都有個 gas 哭急啊，同埋咧水掣，但係佢後邊咧你會有另一個水掣。如果你要洗車嘅話咧，你唔需要拉條喉咁煩啊嘛。咁啊仲有另外咧嗰個 garage 咧，亦都係擺咗心機落去嘅，由嗰個頂開始睇，佢咧掃晒平嘅灰嘅，好多時嘅 garage 咧就用 Portland ceiling， 點解？可以遮醜啊嘛，咁唔需要擺咁多心機落去，滑一捋捋先至噴油啊嘛。咁啊另外個地啦，頭先睇到天，個地咧佢亦都係咧做咗好多 relief cut 喺度啦。咁呢啲 relief cut 咧就係咧嗰個 concrete 咧係 naturally 都會有 crack 嘅。咁但係咧佢如果佢唔做嘅話咧，就會 randomly 咁啊喺個地下度出現啦。咁呢隻嘢如果係每一間屋多15分鐘嘅工錢咧，如果30-40間嘅 townhouse 成日嘅一個個 ratio 喺度嚟㗎啦。同埋咧另一樣 details 位就係咧，呢一個位咧其實就係你泊完車啦，你個 lift 就會直接上去啦。但係而家做 storage 得嚟咧，其實好多 detail 細緻位咧，譬如話喺呢啲咁嘅門嘅 frame 下邊嘅話咧，佢做咗一啲咧 expanded foam 喺度啦，平時就唔會噴嘅好多發展商，但係呢隻咧佢噴咗喺度俾你。戒埋晒嚟，咁你如果譬如咩蛇蟲鼠蟻嘅話，都唔會走到屋入邊啊嘛。係啊，咁啊另外頭先你嗰度有 extension foam， 呢度都有 extension foam 啊。咁啊好多時咧嗰啲喉咧入翻屋嗰度咧，都會有翻個窿嘅出現嘅。咁但係呢隻咧佢就擺咗好多嘅心機落去，全部所有嘅窿都同你封一封佢嘅嚇。咁啊另外呢個係一個 geothermal system 嚟㗎。咁 geothermal 咧其實咧就唔係成日大見到嘅，但係咧其實咧就係咧佢咧轉咗落去地下啦，抽啲熱水上嚟，咁樣令到咧你可以慳翻咧你嘅 Fortress BC 嗰個 bills 嘅。咁啊呢一個咧就係見到咧就係一個冷氣同埋嗰個風暖嘅系統啦，用咗嘅detail 位咧就係用咗 Daikin 呢隻咧係亦都係啦，發展商用啲好啲嘅材料啦。咁啊頭先同嗰個 geothermal 一樣啦，咁佢呢隻嘢咧唔擺落去咧，佢係慳翻2000嘅。咁啊呢個咧如果用啲 cheap 啲咧，亦都有慳翻1000-2000喎。所以呢啲位亦都係 detail。咁啊另外一樣嘢頭先你感覺到見到㗎。唔同在咧，成日咧就係咧你嗰啲管咧，通常咧都係鋁管直接上去，呢一邊咧就做咗另一個 system 咁樣。係呢個 system 咧好處就係咧嚟見到而家嗰個嗰個機器着緊啦，佢會震㗎嘛。咁如果佢呢一隻鐵係同呢隻鐵係 connect 住一路上去嗰間屋嘅話咧，你夜晚黑或者會聽到佢有少少震嘅聲嘅。咁但係而家佢哋做咗呢一隻咧，因為佢係變咗好似嗰啲避震啊，或者好似氣墊嗰啲膠墊咁樣啦，呢度亦都係成部機基本上係 separate 咗成間屋嘅 structure 嘅，所以佢會靜好多。好啦，咁啊仲有個 detail， 頭先你好眼利喎，都仲睇到啊。呢度嘅話其實咧，佢雖然而家係一個 open space 啦，但係咧其實發展商咧預留咗，如果你譬如睇翻頂咧，佢做咗2個出風口，冇需要咁做嘅，因為咧佢留咗個位俾你。如果咧話你將來想擺一間房喺度嘅話，你可以直情擺到 dry wall， 因為咧佢已經有埋出風口啦，同埋咧佢有隻生窗俾你，所以咧你要做個私人天地嘅話咧，書房咧都係可以嘅。嗱咁啊，呢一個 listing 咧就係一間3房啦，有冷氣啦，1,700尺嘅一個 townhouse 咧。呢個咧就會望翻去啦，南面啦，同埋望西嘅景觀嚟嘅。其實係唔見到個 yard 入邊嘅情況嘅。咁因為佢嗰啲 shop 咧已經好 mature 啦。同埋咧，因為佢咧下邊咧都做埋咧 fence 俾你，平時見到都淨係擺咗個 bush 喺度啦。你唔會有埋個 fence，所以 extra layer 所以邊有。係啊，仲有呢個咧Westmart 咧，佢係一個建商係好好啦。咁慳錢嘅方法咧就係做一座機啦。係咯。第一就係，第二咧就係唔會做個咁嘅 awning 或者咁樣嘅一個 roof 俾你可以擺啲 patio furniture 啊、barbecue 啊咁所有嗰啲嘢啦。咁第三就係你頭先都睇到啦，入嚟已經嗰陣時已經見到啦。呢個窗點啊？佢個窗上邊咧已經擺埋咧一個咧。上邊 flashing 咧夾埋水，因為但係咧其實佢上面呢邊已經係有話遮頭噶啦，係啊，所以呢個已經係個 extra 佢做埋俾你咯。咁啊仲冇需要噶。咁啊呢啲全部係 detail 咯。嗱，咁佢有個大丫啦，咁呢啲真係舒服㗎嚇，你坐喺度向住南咁樣，亦都係好難得嘅一個 corner unit。
咁啊，仲有第二樣嘢就係佢啲 detail 咧，就係嗱，佢呢度一咧都有埋呢啲咁嘅。係啊，呢個咧就會係咧個 gas 嗰個 hook up 啦。雖然有啲人咧中意 barbecue 用無拼啦，但係咧佢都會有埋個水掣，可以水電煤都有晒喎。所有3樣嘢俾齊晒你。如果你要 barbecue 淋花淋水，或者咧 BB 呢個汽水池咧，你都可以擺埋喺度添。咁啊，第二嘅嘢咧就係我哋上到上邊咧，會睇到佢嗰啲去水嗰啲管啊，剩啊嗰啲咧，全部都一路落到嚟咧，佢好多時咧就會落咗個 roof 度嘅。咁但係呢個唔同咗嘅，直接咧有埋個嘢，直情係落咗出嚟，駁咗個 gutter 落埋呢度。咁呢啲亦都係呢 detail 位啦。當然你話依間一日就賣咗啦，教下我點咧？ OK，咁啊坐喺度先啦。嗱，首先咧我哋咧賣嘢咧係都講感情五官嘅嚇，咁啊感性之中咧就係講嗰個環境啦嚇，咁樣就眼耳口鼻喎。眼咧就要睇到佢個 staging 啦。首先就係做 declutter， 咁啊跟住 declutter 之後咧，我哋就做咗個soft staging 啦。咁啊耳仔方面咧，頭先你有聽到啦，咁啊亦都係咧有嗰啲嘅 ambient music 喺度啦嚇。咁啊如果間屋係要標榜係靜嘅，咁你就嗰 music 就 turn down少少佢，咁啊同埋嗰個紋啦咁地啦，咁啊亦都係啦，有好多屋咧新嘅冇問題啦。你有冇買過舊屋啊？有一啲咧木味啦，或者咧就會每個人咧都會有陣人味噶啦。係啦，咁樣咧，如果係真係咁樣接到呢啲咁嘅盤嘅話咧，我就會有部機咧係做翻個全屋嘅除臭嘅呢個服務啦，閂晒所有嘅窗，閂晒所有嘅空間咧。去全部 run 一 run 佢，咁佢咧佢會淨化咗個空氣啦，做好多嘢㗎。咁有時就係要除臭啦。咁如果你唔使除臭嘅，咁就擺翻啲香薰啦。嗰個客逗留得越耐，佢越感受到呢間屋㗎啦。咁啊，亦都係一個對間 listing 嘅一個 benefit 嚟啦。咁咧，另外有樣嘢喎，你見到呢啲嗰個好唔同樣喎呢個。係啊，啲 brochure 我亦都係啦。嗱好多時咧啲屋咧都唔會擺翻啲 brochure 啦，成嗰啲嘢啦。咁我就好多時咧都會特登去擺嘅。點解咧？嗱，譬如你做翻個 brochure，你多啲時間，多啲機會咧去同人哋解釋啊。呢一個呢個 listing 喺邊度啦，有啲咩優點啦，係同埋咧你想俾佢睇到呢個 storytelling 係好重要嘅。係呢個成件事啦。咁啊，仲有好多時畫則咧。就求其畫嘅啫，唔會畫啲好多花園啊，成嗰啲啊。咁啊呢一個咧，我就特登去叫人畫咗之後咧，就自己補翻上呢個花園，因為呢個花園係其中一個賣點嚟㗎嘛。係，同埋我見到你好似依間屋個業主好中意望住人哋啊，係咪？見到咁多鏡頭嘅？呢鏡頭唔係㗎，呢鏡頭咧查實係我自己嘅鏡頭嚟嘅。咁啊呢個亦都係 part of the service 啦。咁啊我如果係有人住緊呢間屋嘅話咧，我就會擺翻啲鏡頭喺度。For open house 嗰陣時咧，我真係一眼關唔到七嘅。咁啊所以咧就擺喺度。咁業主亦都可以睇翻啦，我 share 翻出去啦。咁但係有時咧，好多屋都冇 internet。係啊。咁冇 internet 嘅話咧，咁我就會有個Starlink 嘅，咁有個星鏈喺個衛星嗰度俾翻個 internet 我。咁亦都係咧同一時間可以做翻個防盜咯。OK， 咁其實個 listing 嗰個都幾足效喎，可能其實唔係每一個經紀咧都會做到咁嘅嘢嘅。咁就睇 budget 咯，咁我哋即係做得多，咁我哋 turn 得多嘅話，我哋就有機會做多啲投資翻落去我哋所有 tech 啦，投資翻落去呢啲咁樣嘅 staging 啦，呢全部都係錢嚟㗎嘛。如果你做一個staging 出邊做幾多錢啊？3-4千走唔甩㗎啦，呢啲價錢嘅話。係啊，咁樣如果你係話如果細嘅經紀㗎，咁如果或者冇 budget 做嘅，咁佢亦都冇咁嘅本事俾到你呢啲咁嘅 service 咯。咁如果你係我哋做 volume 㗎嘛，我哋咁樣，所以我哋有嘅就係呢啲咁嘅本錢咯。咁啊呢一間屋嗰個 spec 係幾多錢咧？而家咧就會係咧一個咧1709尺啦，而家嗌價咧就1.3個 million 嘅。其實喺呢一區嘅話咧，講真唔算話淨係得呢個盤，所以如果你要揀其他盤，同埋咧因為競爭力咧比較大嘅，所以咧如果想揾一個好嘅 listing agent 啊，同埋咧有好嘅 service 嘅話咧，咁咧就要 contact 下我哋啦。記得咧撳下個鐘仔，有咩新片咧會 notify 到，同埋咧又想有 listing 嘅，想好似我咁快賣出嘅話，咁揾我哋啦。下次再講啦，拜。